我今日咧係好想講下咧東張西望嗰一單送飯婆婆嘅事件啊。咁啊説實在啦，呢一單嘢咧，我覺得最理應啊要加人工啊，升職加人工嘅係個攝影師啊。即係除咗有個部分呢，係攝影師真係追住佢拍得好靚啦啲鏡頭，尤其是呢，佢有個鏡頭呢，係影住個阿婆呢揼爛隻門嘅時候呢，轉啊，即係影到嗰個緊張感出嚟之外呢，第二個我覺得要值得加人工嘅就係剪片師咯。即係如果你剪個片，你大約知道啦，你點樣將一啲出彩嘅部分剪得佢精彩，其實係好考功夫，好巧妙。咁就係剪片師呢，係可以將嗰個婆婆呢。佢咪講過幾句精彩對白嘅，例如呢個雞同埋呢一個泰國雞咁樣，佢係將呢兩個部分剪得惟肖惟妙，擺喺個預告片嗰度啊，係吸引到你睇晒3集。我本來都唔係好睇 TVB 嘅啦，係因為呢一單嘢我係走去睇嘅。個預告真係剪得好好睇啊！真係好似電影級咁嘅水準，所以希望 TVB 嗱，你聽到我哋觀眾嘅講法，希望你加翻人工俾阿攝影師哥哥同埋剪片嘅部門咁啦，為佢哋鼓掌，犀利！即係除咗佢冒死啊，即係冒住一個風險，就係你會俾個阿婆揼埋一份去追影阿婆之外呢，就係佢哋真係影得好靚嘅呢鏡頭，世界級喎！哇！真係隨時可能呢係史提芬史匹堡嘅徒弟嚟喎，即係只係話，而家近排冇功勞啊，開唔到新片啊，先過嚟 TVB 做咁上下喎。啊，我思疑過係咁啊，唔好講無聊嘢住。我講翻呢一單嘢，其實我想去 call 出嚟講嘅原因係咩呢？其實大家都知呢，如果你隔離鄰舍係啲麻煩人啦，即係例如你住喺三壯隔離，咁你偶爾你會聽到佢自言自語啊，你偶爾你會聽到佢嘰哩咕嚕啊，做古怪嘅嘢啊。帶住個生日帽，拎住兩把菜刀喺度舞啊咁樣，即係有啲咁樣嘅鄰居，其實你都係會好驚啊。除此之外呢，就係你更加驚嘅就係你私隱嘅部分俾佢哋侵入啊。而家嗰個問題呢，係點解會引致到所有家庭觀眾會覺得呢件事好離譜、好嚴重、好恐怖呢？就係佢侵入咗你私隱嘅範圍，佢係直情走到上去你屋企個門口度搞事啊、揼啊、或者係嘈啊、鬧你啊嘛。咁嗰件事就好恐怖啦嚇。我甚至乎聽過係有一啲鄰居嘅私隱侵犯程度係點啊？你抌啲垃圾出嚟呢，佢會抄你啲垃圾。咁大約就係如果你屋企啦，有一啲女性佢未更年期嘅，佢嚟 M 嘅，佢可以隨時知道你幾時嚟過 M 啊！你幻想一個情景啊，就係你入到 lift，無啦啦走埋嚟，喂，姐姐仔，近排姨媽到啊，唔好飲凍嘢喎啊！下個月17號你又嚟啦嚇！小心啲啊，保重個身體，睇住個子宮啊！喂，你諗下幾撚恐怖？哇，你點知㗎？我梗係知啦，全層樓啲垃圾經過我手啊嘛，我睇過晒你哋啲嘢㗎啦。又或者如果你係男嘅，都好尷尬啊！你尋晚同老婆好啊？掉咁多紙巾嘅掉咗幾個揼揼喎！哇，你都咪話唔驚啊？係咪啊？嗰個侵犯私隱嘅範圍就係你喺屋入邊你講嘅説話啦。或者你一啲比較私人部分嘅嘢，你唔想俾人睇到嘅，沖涼啊更加係啦，沖涼換衫啊，或者自己喺屋企，平時可能你着得比較 hea 啲、casual 啲，或者直情上身衫都唔着嘅，你係會驚俾人哋睇到嘅。點樣可以控制到呢一條界線，唔好俾人哋侵入到呢？都係呢一件事帶俾我哋嘅問題嚟嘅。即係譬如你處理嘅垃圾，會唔會話打多幾個膠袋嘅結呢？或者唔好喺嗰一層度掉呢？有時我都係會特登行多2層，有陣時呢，我嫌麻煩要去等 lift 啦，啲 lift 你都知有時落咗去要上返嚟嘅都要時間，我有時候會直接行樓梯落去。咁我經過咯，咁我咪順手喺第2層度抌自己啲垃圾咯。咁呢一樣嘢係的確係保護到自己某一部分嘅私隱嘅。咁除此之外呢，就係我其實睇完呢一段片之後呢，我大約 sense 到個阿婆想表達啲咩喎。即係雖則呢，你哋大家都睇到佢嘅精神狀態唔好噶啦。同埋佢有一啲位置啦就係佢係會出現一個妄想同埋自圓其說嘅狀態嘅。咁可能我自己呢本身都，我又唔可以話自己有精神問題嘅，我好健康噃，我好幸福喎，冇可能有精神問題啊，係嘛？但係唔多唔少，我可能從佢嘅有一啲片段佢講咗嘅嘢啦，再組合翻嗰兩夫妻傾過嘅嘢呢，大致上我可以得出一個咁樣嘅時間線，或者係一個咁樣嘅諗法啦嚇。因為去到呢，佢拎個錘上去揼爛入門嘅時候呢，其實個阿婆講咗一樣嘢，
佢就話啦：嗰陣時啊，你賣咗間屋啊，我為你做咁多嘢啊，你一個賓都冇分俾我。即係其實我聽到呢一句嘅時候，再去接翻嗰兩夫妻呢，講過就係話，佢成日會上嚟揾一個叫萬波嘅人。萬波城市獵人啊，即係嗰以前呢咪有本漫畫叫做《都市獵人》定《城市獵人》，而家男主角咪叫萬波，唔知係咪夢女嚟啊？早期夢女嚟嘅，就係可能有一個形象上邊似佢以前愛過嘅一個人啦，即係阿萬波啦嚇。我假設真係有呢個人存在啦，又或者佢唔知係幻想出嚟定係咩嘅一個對象啦。咁啊睇嚟就係上一手啊，呢一間屋嘅業主啊，點解會哩哩臨嗱嗱臨用一個咁低嘅價錢賣咗間屋呢？有可能就係都出現同一個情況啦，就係俾人騷擾啊。嗰個女人係認住，或者佢會假設咗呢一間屋係收埋咗佢嗰個愛人喺入面，所以就時不時走上嚟送飯啊、噓寒問暖啊，為嘅呢就係為見下萬波一面咁嘅。而佢又會覺得你係咪特登做啲嘢等我見唔到佢啊，收埋佢啊？我送飯上嚟，送咗咁多年，冇功都有勞啊咁樣。但係事實係，大家都明白一個理論就係，你雖然話你對人好啫，但係人哋接唔接受就係人哋嘅事啊嘛。咁佢已經假設咗自己係一個我付出好多嘅人，佢自然就係會不斷追究嘅，我攞唔翻咁樣嘅付出去得到嘅一個結果咯。所以佢就會煩嗰兩夫妻啦。咁而我亦都睇到個問題就係點解會咁平放咗間屋啦？即係我唔知算唔算係平啊？即係居屋定係公屋啊？我唔知。但係佢好似就係話早幾年搬入嚟嘅啫嘛，就係話呢幾年不斷出現咗呢一個鄰居騷擾佢哋嘅狀況，咁佢哋又忍無可忍，同佢攤牌，咁結果觸致到呢一個婆婆呢就好嬲，同埋會去作出一個騷擾啊、鬧啊、劇集啊呢啲問題出現啦。咁同埋聽到呢嗰兩夫妻其實都有講，嗰個女人呢好似就係幻想有一個對象，或者佢假設有一個對象俾佢哋收埋咗，所以就不斷送飯上嚟啊，會想去望下睇下咁樣啦。咁呢個亦都係一個私隱侵入嘅情況好嚴重嘅問題啊。咁亦都係我頭先講到嘅，就係大家會點樣去處理呢一啲鄰舍之間嘅距離感嘅問題呢？因為有陣時呢，有啲人就會無啦啦呢同你講啊，哇，好掛住以前80、90年代啲鄰居啊，出嚟打麻雀㗎，出嚟分嘢食㗎。但係有事實嚟講，就係我喺嗰個年代出世啦嚇，我91年出世嘅，咁亦都見證過呢一啲時代啦，呢啲屋村細路會出嚟玩啊，會八卦㗎，啲鄰居好多事啊，咁樣呢個狀態。但係其實我亦都體驗唔到有幾美好㗎，就只不過係嗰陣時呢，大家對於私隱呢一個問題呢，冇咁上心。即係因為嗰陣時大家都窮啊嘛，你話偷嘢我都唔知偷你啲咩好啦。係而家呢個年代先至你掛啲底衫褲出嚟就偷你底衫褲啊，或者你亂腳嘅，你會偷人哋啲鞋嚟聞啦咁樣。但係以前嗰個年代會唔會只不過係我哋美化咗嗰個景象，美化咗嗰個所謂鄰舍之間關係好美好啊，大家好好朋友啊，好好相與啊，又請嘢人食啊，呢個咁樣嘅形象呢，我有時候會問嘅。即係我同我屋企人其實都唔會話好感受到所謂鄰舍之間嘅和睦嘅，我反而係會覺得哇，你三九唔識七走嚟又話請我食嘢，又話要去知咁多嘢，其實係為咗咩啫？有時我都會覺得呢一個先至係一個私隱底線應該有嘅，即係應該要有嘅防範咯。即係哪管你話真係住咗10幾20年嘅隔離鄰舍啊，有陣時可能都係會覺得保持一定嘅距離，即係除咗話你間屋着火，我去幫手打999啊，或者係叫你走啊呢一樣嘢之外呢，我覺得唔好做多咗咯。咁但係你見到嘅就係做多咗，或者就係當人呢對於私隱啊距離感冇界線嘅時候，就會出現東張西望呢一啲情況。有好多時候呢，人會去計較呢，就係我覺得自己付出咗好多，而我攞唔翻咁嘅回報。咁足之呢，就係你會過分咁轉牛角尖啦，就會出現咗呢個婆婆嘅狀態。所以嗱，我唔係話幫呢個阿婆講嘢，我只係話闡述翻，如果嗱當我啦，我精神狀態好似同佢差唔多咁 shock 嘅人，我去陳述翻佢嘅觀點，或者係理順翻啊佢哋之間嘅嗰個摩擦啊，或者係成個故事嘅脈絡，我去講俾大家聽咁解嘅啫。即係當然可能係我自己個人嘅睇法啦，可以係我錯噶，不過就我主觀地就係會覺得係咁樣，咁我就講出嚟咁樣咯。即係同埋呢，一個人佢未必係黐線嘅，有陣時只不過係佢同人哋溝通不良啊，講嘢一九九九，
咁佢講嘅嘢你又會理解咗做第啲説法啊，又或者好似三藏咁嘅講嘢一九九九嘅，冇經過條理嘅，即係好似嗰個婆婆咁樣。可能佢講嘅嘢呢，其實如果佢講得出成個起承啊、轉合啊，或者嗰個邏輯喺邊嘅話呢，可能佢會好順暢表達到俾你聽佢諗緊乜嘢嘅。即係又或者如果佢和盤托出啦，就係話哦，因為當年呢，我有個戀人，佢係住我樓上嘅，然之後日久生情啦嚇，或者唔係戀人，只係我單向地單戀呢個人，我不斷向佢示好啦，而嗰個人又肯接受喎，又真係食我啲嘢喎，我咪以為佢都中意我咯。跟住久而久之啦，到我而家上咗年紀啦，我以為佢仲住喺度，或者我唔知你係咪佢親戚，你賣咗間屋俾你啊？咁我咪得閒上嚟睇下佢喺咪喺度咯。哎呀，我點知佢已經唔喺度啫？可能如果佢講得通順嘅話呢，成件事就可以接受得到，或者係嗰啲鄰居都會理解到係發生咩事咁樣。我補充嗰一點，其實就係想指出就係佢未必係黐線嘅，只不過係一個長期自己一個人孤獨狀態，冇乜人同佢傾過偈，或者佢冇辦法理順到自己想講啲乜嘅人，即係你會覺得佢好古怪。但係如果佢係一個思路係清晰啦，佢講出嚟嘅嘢會唔會通順啲，或者令到我哋理解多少少發生咩事呢？咁樣，所以我話唔好咁快假定佢係咪一個精神問題存在，而係好多時呢，有啲人佢講嘢或者表達能力個方式，佢一諗唔到嗰樣嘢點講啊，佢唔好好似我咁樣死扯住一個話題，諗到佢通為止再講出嚟噶嘛。佢可能就係我諗唔到啊，跟住嬲起上嚟嘅時候就會開始揼嘢，開始對其他人施予暴力啊、暴躁嘅。咁可能佢就未必完全關晒精神問題事，反而係一個表達能力有問題嘅人咯。我就係咁諗啦，唔知大家點睇呢？